嗱咁啦，豉汁蒸倉魚呢家嘢呢，就有少少技巧嘅。咁當你條魚呢，就同埋啲豉汁呢去蒸好佢之後，喺你未蘸熱油之前，你就將佢換咗落一隻碟度。咁即係話呢，原身呢蒸完出嚟嘅魚水呢，你就唔要，因為即係怕佢腥。咁你就放落另外一隻碟上咗，然後你先至淋熱油。呢個方法都係唔錯嘅。咁有啲朋友就話：我話知你啦，我連條魚剩翻出嚟嗰啲汁呢，我都想要埋嘅。咁又冇所謂，即係隨得你。不過即係頭先我講個方法呢，就避免咗陣腥味呢，都係一個好處嚟嘅。咁呢個豉汁蒸倉魚呢，其實係咩嚟嘅呢？咁就係倉魚就要新鮮嘅。如果你 frozen 嗰啲呢，你就冇鬼謂啦，因為 frozen 嗰啲通常都攞去煎嘅。咁你新鮮嘅翻到嚟呢，咁佢又有比較好啲嘅骨膠原啦。咁蒸起上嚟呢，佢又快手啦，又好味啦，唔使嘥咁多時間啊，唔使頭痕啊。嗱，豉汁蒸倉魚呢樣嘢呢，就係豉汁啦。豉汁即係呢一個嘅豆豉啦。咁就落少少椒，即係嗰啲紅椒，你落兩小塊，即係兩小條絲就夠啦。因為我哋香港人都係怕辣嘅。咁你仲要做咩呢？就係你呢個咁嘅豆豉呢，係蒸倉魚就適合呢，就要個豆豉呢，研一研佢，即係研到佢呢有少少泥咁嘅感覺。咁啊，豉汁蒸倉魚啦。咁仲要有啲咩呢？嗱，豉汁蒸倉魚有樣嘢係呢個呢，好多人都明嘅。除咗落少少薑絲之外呢，你係要落少少陳皮絲嘅。嗱，個秘技就係陳皮絲啦，係冇錯，陳皮嘅絲。OK，咁只要有呢樣嘢之後呢，哇！你成條魚呢個香味呢先可以滲到出嚟嘅。仲有啊，好多朋友呢就會諗下啊，蒸魚豉油啊嚇，呢個如果你豉汁蒸倉魚蒸魚豉油係唔需要嘅。我反而建議呢有一個做法你可以去考慮嘅，就係你豉汁蒸倉魚出嚟之後呢，你就揾個碗呢就加少少好少嘅豉油，就加半茶羹糖，然後呢就做起咗一個熱油就淋上去，然後將呢碗嘅 mixture 呢就淋上個倉魚度。你試下得到嚟呢，你就反而會釣到嗰條魚嗰個鮮味出嚟嘅。咁呢個就係豉汁蒸倉魚，即係冇乜邊個香港人唔中意食噶啦。尤其是夏天，我哋話其實原來豆豉呢有樣好好嘅養生能力嘅，佢就係呢補翻我哋日頭流好多嘅汗嗰種嘅 minerals， 咁同埋佢係可以令到個人呢係冇咁攰嘅。咁所以我有聽過嘅，以前啲老人家話啊，你太攰啊，攞幾粒豆豉嚟沖啲水你飲下咧，咁樣原來係會 work 嘅喎。同埋豆豉咧都有啲止咳嘅作用嘅喎。咁你嗰個豆豉咧就加埋少少水啊，咁暖暖地啊，咁樣研一研嗰啲豆豉咧飲下落去咧，咁其實係可以止咳嘅。咁啊 anyway 今日傾到呢度啦，下次再傾過啦，拜拜。